六仔啊！唉，你真係好彩啊！你遲10秒打嚟，我聽唔到你電話。事關小弟今朝俾女朋友飛咗。我唔知點解今日咁黑啊，去到邊都有衰嘢嘅。連翻機啦！喂！你趕住去死啊！所以話咧，人生幾咁無常啊！唯一有常嘅就係人難免一死。我個 Angelina baby， 咁你想點啊？咩想點啊？我今日仲要計清楚條數。老婆又肥又老喎。收聲啊你！我倒轉講多次都得啊，八婆！鬧啊八婆，加油娶我！我哋都唔係俾你掌我嘴我就嘅。係最憎你，明知我唔中意你，仲要去跳舞。咁你個明知我唔中意同你嗰日食飯，我又嚟。你屋企人邊個睇啫？咁你想死邊個啊？祝你哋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